大家好啊，Doctor 張咁啊嚟到數學嘅最後一課咯喎。咁啊今日嘅 Uses and Abuses of Statistics 點樣利用同埋即係錯誤咁利用統計學。咁啊未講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分享、訂閱同埋留言我呢個頻道。咁啊想一次過睇晒我所有嘅教學短片呢，可以去到www.letusgo.online 嗰度就有齊所有嘅短片噶啦。完全免費嘅。好啦，咁我而家開始。好啦，第26課點樣好好利用呢？或者錯誤咁利用統計學。咁咧就或者做一個少少嘅 review 啦嚇。咁可能咧之前中一至到中三咧都講過呢樣嘢噶啦。咁當然啦，統計學咧就呢個雖然係第26課，咁如果你讀 M1、M2 咧就可以更加再詳盡講 statistics 呢樣嘢，但係咧如果淨係 mathematics 呢個 DSE 嚟講咧，呢個已經係最後一課啦。咁我哋睇下咧，就譬如話有一個嗰啲外賣檔啦，咁啊賣汽水同埋漢堡包咁樣。咁如果話賣汽水漢堡包咧，舊年咧我哋嗰個價錢咧汽水就即係話同埋今年個價錢比較係點樣咧咁樣。譬如話漢堡包咧就係話。基本上咧，我哋咧就係由呢個即係舊年原來咧就係20蚊，今年咧就因為經濟蕭條啦，咁啊跌咗10蚊。咁跌幅係幾多咧？同以今年嗰個基價嚟計咧，就係20，即係10減20，咁啊除10，咁啊跌咗100% 咁多嘅。咁即係話，如果今年個基調嘅點子咧就係100點嘅話咧，就係相對起舊年嚟講咧，就當然舊年係多咗一倍，就變咗200點子咁樣。咁喺咁樣咁跌咗落嚟啦。咁如果係汽水嘅話咧，汽水咧就即係話一個入貨平咗啦。咁今年嗰個價錢咧就即係唔係入貨貴咗，唔好意思啊。即係今年個價錢咧就係話12蚊喎，但係舊年個價錢就係6蚊嘅啫。咁以今年嘅基調嚟計，嗰個百分比咧就係50%，即係話咧加咗50%，因為咧今年就係12蚊啊嘛，咁舊年就6蚊啊。咁以點子計算100點嘅點子計算咧，如果係以今年嘅100點嚟計咧，舊年就少咗一半，咁就50點子。咁如果你間鋪頭係淨係買兩樣嘢嘅，咁你可以計劃呢兩樣嘢，一個就升，一個價錢升咗，一個就跌咗。跌嗰個就跌100%，升就升50%。咁咧就將50同負100咧，將佢攞翻個平均值嚟講咧，原來咧就係跌咗25%，即係話咧基本上咧嗰個兩樣嘢嗰個平均嗰個升跌嘅物價嚟講咧，其實係跌咗25% 嘅咁樣。好啦，咁咧就有啲人就話呢個就只不過從今年嗰個基本嘅調子嚟睇，但係如果咧就係話從舊年嚟睇將來嘅出年，就當你而家係 last year 啦，喺 last year 嚟講啦，睇下出年嗰個售價係會增加或者減少咁樣咧，咁你得出唔同結果喎。即係話如果你今年個 soft drink 即係今年係12蚊舊年6蚊咁樣咧，就除嗰個基數就係6嘅咯喎，咁soft drink 就升咗100%。咁漢堡包嚟講咧就係話，如果今年係10蚊，舊年係20蚊，基本上咧你就係跌咗即係如果從舊年嘅原本嘅100點子嚟講咧，你跌到50，咁負50%。咁就 percentage 嚟講咧，就係話一個就升100，一個負50，咁即係話咧其實就升25%。咁點解啊？咁一個就升25，一個就負25，但係兩個都可以反映緊嗰個銷售嗰個點數啊！原來嗰個秘訣咧就係話，即係你哋班嗰啲做嗰啲統計學嘅人士咧，就話從舊年嘅角度睇翻向前一年睇，就好似呢個啦。從舊年嘅原價咧就係呢度，向前一年睇，同埋你喺今年嘅價錢睇翻上一年嘅價錢睇咧，嗰個角度咧原來係唔同嘅喎，即係話咧。所以咧就即係你可以做到話兩樣雖然係反映到個指數，兩樣都同樣嘅嘢，一個可以整到佢負25%，一個係正25%。咁有啲人話究竟係邊樣嘢先啱咧？咁樣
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如果我計嗰盤數係今年計嘅，咁當然就從今年呢度睇翻舊年啦。如果我嗰盤數係舊年再展望將來轉向前一年咧，就係個100點子個基數咧就係舊年啊，所以咧就大家要好小心啦。即係話咧睇嘢個角度唔同咧，原來咧得出嚟嗰個結果都唔同嘅。即係話今年覺得佢就會升嘅，咁即係升跌咧都會唔同嘅，所以大家就小心啦。咁啊，從邊個角度睇啊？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就睇下啦。statistics 其實 statistics 咧統計學咧基本上有分開四大類嘅工作要做，即係話其實 statistics 就係收集數據。嗱，第一就係你收集數據啦。咁你收集數據咧有好多辦法收集嘅，咁有人講啦。你收集咗數據之後咧，就將佢就分門別類啦，即係分門別類咧，就令到佢即係個成個數據睇嚟，即係一個個 group 咁樣可以睇到嗰啲勢頭出嚟啦。咁然後咧，你攞到呢樣嘢出嚟咧，你就睇一啲數據應該點樣喺嗰個 graph 嗰度 present， 即係點樣 present 出嚟咧，令人睇到即係話好清楚睇到佢想要嗰樣嘢咧。好啦，咁啊 present 到出嚟咧，你就作出一個分析。咁所以咧就 statistics 基本上係有4個動作。呢4個動作大家都要好小心，因為呢4個動作咧，你都可以將佢咧就扭曲嘅。即係如果有啲人即係有不良嘅心地咧，好容易將佢扭曲嘅咁樣啊。咁啊，第一就係講收集數據啦。收集數據咁咧就可以有好多辦法收集嘅。咁可以去訪問啦，可以去觀察啦。或者做一個實驗啦，做好多實驗啦，或者咧根本咩都唔做，睇翻以前嗰啲數據咁樣。咁咧其實呢4樣嘢咧都係要好小心，因為咧就算你做訪問啊、做觀察啊、做實驗或者收集舊嘅數據咧，都係睇你點樣做法嘅啫。咁所以咧大家小心啦，小心睇下人哋點做而作出個判斷，究竟呢啲係咪真係好公平公正嘅統計學咧？咁大家要識得分析啦。其中一個好常見嘅財技啦，如果你睇嗰啲樓價、股市啊，某一個股票嘅升跌啦，基本上咧正常就係佢分析出嚟就係咁樣嘅。但係佢咧就因為呢個唔夠震撼性啊，咁好多人咧就話：喂，不如我唔好睇啦，睇佢個變化啦，就即係話咧將呢一橛嘅數據咧，將佢咧就放大成咁樣啦。咁你將呢一橛嘅數據放大成咁樣，咁當然係震撼性啊。但係呢個唔係零嚟噶嘛，呢個唔係零。咁所以咧，你就要有幾分嘅小心咧，就話下邊仲有料喺下邊嘅，去到零嘅。而呢個只不過數據嘅頂嘅一端嘅其中一樣嘢嘅啫。咁所以咧就唔好俾呢啲嘢，即係喺嗰度令到你覺得哇，而家有好大變化喎。咁其實個變化都唔係咁大嘅啫，咁樣嚇，咁啊小心啊。咁啊呢啲通常呢類咁嘅問題咧，都係文字體嘅嗰個problem 嗰度係作出嚟嘅。咁你要有一個好持平嘅分析力咧，分析呢啲嘢咯嚇。咁通常佢都會問你究竟呢個有咩唔妥啊咁樣嚇。咁咧你就識得講啦。好啦，做 statistics 嘅 survey 咧，即係收集數據咧。收集數據，我哋收集啲乜嘢數據咧？嗰啲乜嘢數據就係我哋個 target 啊。咁啊，我哋收集個數據係收集嗰一紮嘅數據，譬如有1000個數據，我哋叫佢做 population 啊。咁啊喺個 population 呢一紮嘅1000個數據入邊咧，如果呢個咧就係一個全人類嘅 population 咧，全社會咧，我哋就一個叫 census， 即係話社會統計啦。即係話譬如話，我而家想測下香港嘅學生嘅平均Form 5學生平均高度係幾多咁樣。咁咧我就咧做一個即係全香港所有學生嘅高度嘅抽樣調查。咁呢個就係 census 啦，我哋叫 census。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做一個全人類嘅調查，咁都未必可以做得到噶嘛。咁100萬人咪做晒100萬人啫。咁可能咧你喺嗰個100萬入邊抽1000人出嚟做一個調查咁樣。咁呢個喺一個 whole population 入邊抽一個 sample 即係話
樣本啊，即係話你喺100萬人可以抽1000個樣本，而將呢1000個樣本攞嚟做調查，我哋叫 sample survey， 即係話係抽其中嘅全人類嘅某一個樣本做一個 sample， 呢個 sample survey 咯嚇。咁啊，如果你用圖嚟代表咧，即係話咧，如果全人類代表呢度啦嚇，喺全人類入邊抽一個樣本，即係其中一小部分嘅嘢，咁抽出嚟做呢一個調查，咁呢度就做查啦，調查，咁啊得出個結果，咁呢個結果咧就其實 estimation， 即係話反映翻咧，嗰個基本上。我全人類就係咁樣啦，咁樣即係話咧，我哋睇中5個學生嘅高度，咁我哋就抽1000個出嚟，咁啊抽1000個出嚟，個平均高度計咗出嚟咧，我哋就話全香港嘅學生高度就係咁高噶啦。基本上我哋唔係度晒全香港嘅學生嘅高度，只不過抽一部分出嚟，然後咧呢一部分話可以反映到出嚟咁樣。咁當然啦，我話最正確就係將所有100萬人度一度佢，咁然後咧就真正可以知道係幾多啦。咁但係有陣時呢個唔可能噶嘛，因為太多啦嗰個 number， 嗰個 population， 即係嗰個要做嘅嘢太多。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咧就係睇個 sample survey 啦。嗰個 sample survey sample 幾多咧？咁要小心啦。咁有好多嗰啲調查機構啊，或者大聲講話，我而家即係原來香港人係好貧窮㗎咁樣。咁原來咧佢就喺幾百萬嘅香港人入邊咧，個 sample 只不過攞10個人嚟作出代表喎。咁啊呢個有冇代表性咧？咁當然冇啦。即係100萬入邊抽10個出嚟，就話香港就係咁樣啊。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小心。個 sample 大細咧都會有影響啦。咁所以咧就引申到一句咧，就話我哋做 sample， 我哋點樣做攞個 data 咧都好緊要。咁啊，其中一個攞 data 辦法就係話，即係整一個問卷啦。咁咧，然後咧就見到人就問，咁啊佢就攞個答案。咁啊，你設計問卷嗰時咧，就即係都要好小心啊。第一就要簡單，第二就要短，第三就要好容易答噶喎。你唔好話到整啲好抽象嘅題目，人哋唔會睬你噶。第四咧就係要一針見血啦，即係話你問嗰樣嘢咧就要好清楚咁問出嚟，唔好婉轉轉 straightforward。直接咁樣問，咁然後咧你就個答案咧最好咧就以一個五星代表啦，就好似嗰啲歌唱比賽咁啊，1星代表最少啦，5星代表最多咁樣。咁然後問佢1至5星你係幾多星啊？咁人哋有一個比較嗰個幾粒星嘅話咧，咁咧就會易啲做咯嚇，即係要將佢最少同最多咧就成為一個好嘅編排啊，要 proper order 就咁樣啦。好啦，咁我哋就話我哋設計咗問卷啦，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 statistics 統計啦，可以去試下去研究一樣嘢啦。咁究竟我哋都係翻轉頭啦，喺 sample 啊點樣從一個好大嘅 population 入邊咧幾百萬人攞到你要嗰啲人咧咁樣。咁咧就一定要不偏不倚啦，就要正當當啦，就唔可以話我中意佢，我就問佢啦；我唔中意佢就唔問佢，或者問咗佢得出我唔想要嘅答案，咁就當冇問到，要揾到一個得出我想要嘅答案，咁先至報告翻上去。咁呢個就係唔正當噶啦嚇。好啦，咁點樣攞呢一個 sample 咧？咁我哋咧其實又有好多辦法嘅。第一就係好簡單嘅 random sampling。所謂 random 咧就係話抽樣嘅。即係要好公平公正嘅抽樣，即係眯埋眼，即係譬如話要有100粒花生，我要度下每粒花生嘅平均重量幾多，咁我就眯埋隻眼，擺隻手入去個盒入邊，就攞一紮花生出嚟，將佢度下幾重咁樣，就唔會話我中意呢粒花生，我大粒好靚喎，咁我就選佢啦，就唔可以嘅，所以一定要眯埋眼當乜都唔理就拿出嚟，呢個叫 random 啦，即係冇一個冇一個特別嘅選項同埋次序嘅，即係話隨機咁樣攞出嚟，呢個就叫 random。但係咧有陣時咧就random 就未必啱㗎，咁就有個叫 systematic sampling， 就即係點咧？即係譬如話可
關過關啊，譬如話你喺大陸翻落嚟啦，咁帶咗好多嗰啲非法嗰啲貨品啊，咁咩落嚟嗰時咧，嗰啲海關就會抽查你究竟帶啲咩咧咁樣。咁啊點樣抽查咧？咁有啲人話，你唔順眼，咁我咪抽查你點啦咁。咁啊順眼唔順眼好難 describe， 咁啊用 mathematics。咁所以咧就如果正當嘅做法咧，就即係話，譬如話有每10個人就抽1個人，咁你咪喺度數咧。啲人過關1、2、3、4、5、6、7、8、9，第10個咁啊抽出嚟。咁啊抽完第10個又開始由1、2、3、4、5、6、7、8、9咁去到第10個，即係每10個咧就抽1個出嚟。呢啲我哋叫佢做 systematic sampling， 咁樣攞啦嚇。咁咧就咁會令你個抽樣調查咧10個抽1個，咁你個調查嗰個辛苦程度咪減輕咗10倍啦嚇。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stratified random sampling， 即係話咧未做一個叫做抽樣調查之前咧，將佢分開唔同組別。譬如話我哋喺學生一間學校入邊要做一個問卷調查咁樣啦嚇。首先我哋就話不如我將佢分開男同埋女分開唔同一組，高班同低班亦都分開唔同一組，咁即係一共有4組。咁喺嗰4組入面咧，然後先至 random 抽啲嘢出嚟，即係話咧每一組咧就有一個代表，即係話每一組係呢全部女嘅，女入邊咧就抽一紮做代表，全部男嘅咁啊喺男嗰度抽一紮做代表，細蚊仔嘅即係Form 3以下咁啊攞抽一個做代表啦，Form 4或以上咁抽一個做代表，咁我一共有4個 random sample 抽出嚟啦。咁我呢個就叫 stratified random sampling， 即係話將佢分組之後咧，因為唔同嘅本身嗰個特質分咗之後，然後先再隨機調查。咁呢個係可以嘅，即係可以理解嘅，即係話你唔想將個 sample 側向某一邊咁樣。好啦，咁咧就有啲咧就係話要 non-probability sampling 啊，點樣攞啲 sample 咧？就係話最方便就手，我就見到彌敦道嗰啲街好多人喎，我哋就喺彌敦道做一個咁啊。咁呢個就係叫 convenient sampling。呢個咧就 judgment sampling， 即係話咧你做咗一個決定先至決定揀嗰個人。譬如話你想抽啲 sample， 即係話香港人走私嚟香港，即係話過關啦，可能有啲人走私嘅喎，咁點樣可以即係 sample 有啲咩人走私咧？呢個人唔順眼啦，咁我就抽佢。或者喺街道見到話要抽樣調查，問啲即係有問題嘅人咁樣，咁可能咧見到呢個嘢傻更更嘅喎，咁我咪抽佢出嚟咯嚇。即係話你落咗一個判斷，即係一個 judgment， 然後先你做一個決定。咁啱唔啱咧？咁即係有辯論啦。咁但係今日就唔會喺呢度辯論，只不過講出嚟咧，呢個就係一個唔係 random 嘅 sampling， 即係話咧有咗先入為主，然後做嘅一個 sampling。另一個就叫 quota， 叫 Quota quota sampling 啊，即係點為之 quota sampling 咧？就即係每一紮貨品，我哋咧就抽其中10個出嚟，呢10個就要有 quota 喎，即係佢有上限喎，限制嘅，做一個限制嘅。咁呢一個限制嘅就一個 quota 咁樣。咁snowball sampling 就係點咧？就係你覺得合適你就做 sample 啦咁樣。咁可以好似雪球咁越滾越大嘅，因為冇限制啊嘛，呢個冇限制。咁最後一個咧就係自願嘅 voluntary sampling， 即係話你擺檔啦，街邊擺檔做抽樣調查啊，咁即係叫啲人你過嚟做一個調查啦咁樣。即係都通常叫人買人壽保險啊，咁喺街邊擺檔咧話做個 sampling 就係呢啲啦咁樣咯嚇。咁呢啲咧就全部都係 probability sampling， 即係話有一個先入為主嘅，有一個即係偏側某一樣嘅抽樣調查。咁啱或者唔啱咧，咁要睇你究竟調查啲乜嘢嘢啦。咁有陣時你係要即係偏側某一樣嘢，咁但係咧喺呢個做呢個 statistics 之前咧，你一定話翻出嚟究竟你係做緊啲咩嘢啦嚇。咁最後就話我哋用 statistics 咧，點解要做呢啲調查啊？咁呢啲就其中例子啦，即係話你喺生產嗰條生產線度，你一定要抽啲 sample 出嚟調查下，究竟你出嗰啲貨係咪好嘅啦？
嚇。第二就係話政府調查啦，政府要有啲出啲新嘅政策喎，咁要做一個調查先做啦。咁亦都係話教育方面亦都係要做調查啦。我哋究竟呢成個社會有幾多人真係咩字都唔識啊，咩數都唔識計嘅咧？咁要做個調查先知道啲資源擺喺邊度啦嚇。咁其中一個就係話未出產一個新嘅產品之前，我哋都要計下，如果我出產呢個新嘅產品，究竟有冇人接受咧？咁我哋都出街做一個調查啦，問下人啦，即係話如果有個新產品，你會唔會買咧？咁樣你都要做一個調查啦。咁當然啦，最後就係呢個financial investment 啊，即係話你都要睇下如果我想買基金喎，咁你都要做一個抽樣調查有100類基金，你究竟買邊類係適合咧？咁你要做一個調查咯嚇。咁其中一個好容易俾人誤用嚟利用嘅咧，就係佢將 median mode 作為同一樣嘢，就係話我平均值就係咁樣咁。佢哋所謂平均香港每10個人就有一個就有精神病㗎咁。呢個平均值呢個咧，呢個字咧就可圈可點。平均係代表邊咧？真係個100人嘅平均咧嚇，定係個 mode 咧係最多人咧，定係個 median 咧咁就好多做出嚟個調查結果都唔會講呢樣嘢嘅。咁但係咧 average 呢個咧就即係太過唔得專業啦。咁即係應該你用一個專業嘅詞嚟講咯嚇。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做 statistics 咧最大嘅致命傷咧就係話背後嘅金主啦。究竟嗰個金主揾你調查，俾埋錢你做，俾埋人馬夠有你做，俾你一個場合發表你個意見，呢個金主究竟嗰個原意係想咩咧？咁就係最緊要個 sponsor 啦。咁當然啦，佢想達到係咪係想經過個調查達到某一個目標咧？咁通常都係嘅嚇。咁大家小心啲啊。第二就係話我哋做一個調查啦，香港人就係即係好窮㗎咁原來咧佢就睇咗個 sample size 得10個咗香港人咗。香港有譬如有700萬香港人咧，原來抽10個出嚟做調查其實就唔得嘅喎。咁所以 sample size 就好緊要。sample method 就係啦。咁原來香港嗰個失業程度好嚴重喎。咁我哋咧專去揾嗰啲較為貧困啲地區啊，咁佢咧就講喺呢度就每10個有1個香港人就失業喎，咁樣啊。咁呢個又唔得啦，咁唔係一個代表性啦。點樣攞數據咧係好緊要嘅，亦都係點樣問嗰個人咧，亦都好緊要嘅。係咪你問嗰啲問題咧好隱晦咁，有啲引導性咧？咁通常都可能係嘅嚇。咁仲有個 response ratio 喎，即係話你問100個人咧，可能得1個人回答你喎。咁肯定咧，即係你做呢個調查，個回答率咁低，肯定啲人都覺得你做呢啲嘢真係冇鬼用。即係話即係基本上我都唔想同你玩啊。即係就算答你咧，都未必答啲真正嘅嘢，敷衍你嘅啫。全部高分啦，全部等於0分啦，咁即係敷衍你嘅啫。咁咧最後咧就係話 interpret the finding， 你有咗個調查結果咧，呢一個咁嘅調查結果點樣講出嚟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語言藝術。即係話有1半嘅人，香港嘅人對未來有悲觀嘅情緒喎，咁樣。咁你又唔好講話有1半嘅人，另外1半嘅人對香港有好積極嘅情緒，咁即係你就想 highlight 邊樣嘢啊？咁呢啲就係你點樣 interpret， 點樣將啲數據咧變成一句文字咧，然後概括你嗰個結論咧？咁呢樣嘢咧亦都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即係 statistics 咧，雖然佢係一個好工具，咁但係咧都要小心，因為有好多陷阱嘅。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